你唔係整親右手嘅咩？呢隻咪右手咯。你當我低能噶？呢隻係右手。我話呢一隻大佬。嗯。呢一隻啊。哦，你講清楚啲嘛？你講你隻右。係咯。我以為你講我隻右啊嘛。咁對唔住咯，係我唔啱嘅。我老實同你講啊，咁多年嚟，我仲未分到左右。我有努力過嘅，不過冇人俾機會我啫嘛。到而家係得你唔笑我咋，我睇得出嘅。我唔知道你點諗啦，不過我當你係親生兄弟。大佬，其實做咗坐館都係不勞而事啫。你有冇諗過撈翻正行咧？我已經撈咗正行好耐啦。